凌晨2點幾，麥兜瞓喺張床度，瞓唔着。佢喺度自言自語，後尾就決定拎起個手機睇下 WhatsApp。佢睇到最近對話入面係個乜乜，心跳突然間有啲加快。睇返2年前最尾個信息，你今日點啊？已讀不回。佢手指喺個電話上邊，理智嘅麥兜就講啦：唔好啦，你叫醒人哋做乜？跟住衝動嘅麥兜就話：打啦，最多唔接啫，試下無妨。結果佢終於忍唔住撳咗落去，電話撥通咗，第一聲嘟嘟，第二聲，第三聲，收線啦，收線啦！麥兜心諗，正準備收線嘅時候，就聽到佢講：喂，乜乜接咗啊！麥兜呆咗2秒，內心有啲混亂，跟住就講啦：你仲未瞓啊？麥乜跟住就答佢啦：而家2點幾啦，你覺得呢？麥乜把聲有啲憤怒，跟住麥兜就講啦：哦，對唔住啊。跟住靜咗一陣，跟住麥乜就講啦：咁你打畀我做咩啊？麥兜就個腦就轉得好快，然後就最終就講咗句：我發咗個夢啊，夢見咗你。麥乜跟住就答佢啦：點解你唔繼續瞓啊？跟住麥兜就講：因為我想知道你而家覺得好唔好啊。電話兩邊都靜咗幾秒，氣氛有啲微妙。最後麥乜嘆咗口氣，靜靜地講：麥兜，我已經過咗需要問對方過得好唔好嘅時間啦。跟住麥兜就講：哦，咁你而家有冇男朋友啊？麥乜就反問：你呢？麥兜就話冇啊。跟住麥乜就話：咁你過得好唔好啊？跟住大家都靜咗。跟住麥乜就講啦：好啦，唔講啦，我要瞓啦。最終螢幕顯示通話時間係43秒。麥兜嘆咗口氣，放低手機，望住天花板，然後突然間手機又再響起，係麥乜嘅電話啊。跟住佢就講，麥乜就講：喂，你今晚係唔係飲醉咗啊？麥兜就話冇啊。跟住麥乜就問：咁你係咪發夢都記得咁清楚啊？麥兜就講：係啊，夢見你結婚，我做你伴娘。麥乜就答啦：你夢入邊我嫁咗畀邊個啊？麥兜就講：阿 Sir 咯。跟住麥乜就話：你畀心機繼續瞓啦，唔該。跟住就收咗線啦。麥兜攤返喺張床度，望住天花板，心諗：點解我望見阿 Sir 嘅？最後佢都係要反省睇下最近睇咗啲乜嘢劇，會諗到阿 Sir 啦。